好大雪，好多雪透露咗。鏟雪咧就要唔好太遲鏟，因為咧太遲鏟嘅話，全部結晒冰咧，仲難鏟。今晚亦都會再落多啲雪。咁而家咧出嚟行下，咁行下呢度咁樣，睇下先點行啊？呢度浸條呢係邊度嚟嘅？其實咧呢個只係街嚟嘅咋，呢度而家塞住晒，係冇咗行人路㗎。望下啲雪多到係冇得行行人路。平時行嗰條路咧，行人路而家冇咗，啲雪好厚嘅。去到學校呢邊咧，行人路全部未鏟嘅。咁咧呢度咧，呢唔見有行人路，冇行人路，全部都封住晒。又望到咧啲樹啊，嗱你望啲樹咧，就知道咧封住晒，全部擁住晒。幾厚雪其實而家有。行人路有啲位咧未鏟嘅，就幾厚一日喎嚇，一晚落咗咁多喎，唔係話好多日。哎呀，行人路冇咗路啊，變咗咁樣，冇鏟到，要繼續行。呢度邊度咧？你行翻呢邊10幅前面係行人路嚟嘅，冇咗條路，啲人條路係行出嚟嘅。所謂路嘅係行出嚟啊！終於行落咁多雪之後咧，都係行人路都係爭啲，因為好多地方未鏟雪，所以行馬路。好啦，睇幾時再有呢個大雪啦，再落多次，睇嚟好少機會有。拜拜。